首先好開心啦，可以接受呢個1年1年今次嘅邀請嚟到呢間咁靚嘅 shop 呢度啦。咁能夠成為第一批嘅客戶，我相信係好榮幸行出街度，係幾興奮嘅。可以話講得係萬眾期待啦。好高興嚟緊，將會喺11月11號咧就攞到呢一部 iPhone 4S A5 嗰個 CPU 嗰個速度。My son or my daughter is going to try to take this one.